睇下先。咁咦？好暗咁嘅？啊唔係，OK。Hello， 入得嚟啦！終於都入得嚟啦！Hello， 有好多嘢要講啊，其實即係眨下眼咧，其實咧我都已經有2個禮拜冇見大家㗎啦，喺個熒光幕前面。咁你哋自己上嚟嗰啲就另計啦，係咪先 ？Hello， 好搞笑啊！有啲嘢要話俾大家知，今日嘅禮物係乜嘢？入嚟啦，入嚟啦！Hello， 入嚟啦，入嚟啦！睇下邊個喺度先。Hello， 哇 ，Erica 你咁早嘅 ，Come Chan，Hello， 勁喎，都好耐冇見你啦，你快啲上嚟攞嘢啦，搵啲嘢攞啦上嚟。Hello Sharon，Hello，Ivaness，Hello，Hi。喂，好多限量嘅嘢啊，唔好意思，因為咧日本嗰啲嘢咧又限量，好煩，堅煩，但係冇辦法，訂得嚟嘅時候咧就已經係問法，哇，閃光靈靈啊 ，Hello， 馮芬 Hello， 喂，我講少少IG 嗰個禮物到咗啦，嗰次咧咪叫你哋 like 我個 IG 叫我加油嘅，個禮物到咗啦，係啊，有呢個係喺日本訂翻嚟㗎，睇下，好靚㗎，睇下，呢4款咯，其實佢係呢百潔布嚟嘅，但係真係好靚好可愛，咁大家可以任選一個顏色㗎，嗱冇辦法。應該夠分嘅，我有預第2批翻嚟嘅，但係我唔知佢翻唔翻到，係啦，咁就大家可以 PM 我揀啦，又或者我一陣間出接龍，咁就大家自己話我聽想要邊一款咯，係，或者我俾個大家可以 cap 個圖，呢個咧就係 IG 嗰個留言區咧 like 咗，跟住之後post 下留言嗰個咧叫我加油嗰個嘅禮物嚟嘅，係啦，大家可以 cap 低，咦好得意咧，超得意啊 ，Hello 珊姐 ，Hello Janice，Hello Katie，Hello Mian，Hello，Hi， 係啊，好過癮㗎 ，Hello Winnie，Hi， 喂 lunch time 好似幾好喎，多啲人蒲頭喎，好似。好啦，嗱，今日咧照舊，嗱，日本嘢咧，我冇信心做5件減，即係一落單5件減50，真係冇信心。由原來上次我哋咁玩咧，佢係冇貨俾我哋嘅。OK， 我都有好多要同大家講要退翻啲錢，唔好意思，係唔好意思，佢翻嚟都翻唔到。好啦，照舊，即場落格。你要藍色哦，粉藍色富士山，喂，有 cap 圖啊！我知啊，我盡量滿足大家嘅需要啊嚇。咁跟住咧，我想講埋一陣間我哋玩小遊戲咧，我係請大家食薯片㗎。係啊，係呢個心形嘅，睇下好過癮㗎，心形㗎。嗱，我唔賣啦。都唔知點賣，咁鬼細包，跟住又麻鬼煩，唔知點賣，我送俾大家食 ，OK？ 一陣間咧又係我哋 cap 圖啦 ，cap 圖，跟住之後就送呢個俾大家做今個 live 嘅小禮物。好，喂，記住幫手 like 同埋 share 啊嚇！富士山好，好嗱，我哋而家 cap 個圖先，好唔好？等啲人入下嚟，跟住之後我都開始㗎啦。我安頓下自己嘅心情先。大家打
心形薯片，心形薯片，跟住之後我 cap 兩位幸運兒啊！心形薯片，心形薯片打好得意啊！其實我已經拆咗一包嚟食㗎啦，佢係 Pringle 㗎啦，韓國嘅 limited edition 嚟㗎，係啦，你唔好睇佢細細包，其實裏邊好多㗎。韓國啲零食就係咁樣㗎啦，你會見到細細包，但係裏邊係好多個份量。OK， 大家打我要咩啊？我要薯片，我要薯片，跟住之後我就 cap 兩位幸運兒 ，OK？ 安頓一下我自己先。嗱，今日咧照舊話講多次，即場落單2件就包郵，正價貨品 ，OK？ 2件就包郵，跟住咧就係、我會幫大家出單啦，唔使自己喺網站撳啦，同埋係群組優惠加即場落單嘅每件減10蚊啦，係咪啊？係咪就係咁多？唔記得。心形薯片，心形薯片。你嗰日好似唔會啊，4款一齊俾你揀嘅。有㗎。Hello 阿咪 ，Hello。喂，大家打心形薯片真係好得意，唔賣，送俾大家食，唔賣。最新㗎，韓國嘢嚟㗎。我哋追韓國時裝都要追下韓國其他嘅嘢啦，係咪先 ？OK， 好 ，cap 兩位幸運兒啊，1、2、3，跟住我哋就開始啦。喂，好，睇下邊兩位先。恭喜晒馮芬同埋阿咪，馮芬同埋阿咪，恭喜晒。好。好啦，咁咧我會喺寄貨嘅時候寄埋俾大家，好似之前咁樣啦。好得意啊，嗬！好正。好，我而家講第一件。嗱，呢件咧如無意外咧都係得各一嘅啫。如果咧多個，即係如果大家，因為我得各一，如果唔係大家就要訂貨噶啦。訂貨訂唔訂到咧唔知。咁起碼我淨係呢一件一定有得俾大家，所以大家咧睇 live 就把握機會啦。84230，我而家着緊呢個係淺灰色嚟㗎。JP 84230，胸闊39寸，肩闊係19寸，夾係8寸半，3長23寸，連埋呢度係23寸。如果咧因為後邊嗰度咧係 lace 嘅啫，去到 lace 咧就係、21寸半，係啦，腳褲可以拉到拉大啲嘅，因為佢係大概36寸度啦，係啦，夠噶啦。OK， 好啦，兩個顏色各一件。其實佢本身做過杏色嘅，但係都翻唔到啦。總之睇下邊個要呢個現貨啦。價錢係465蚊，我哋攞已經係平咗噶啦，有8折噶啦，因為佢原本大概係585蚊度啦，我哋而家係465蚊，得各一嘅啫，淺灰同埋黑各一，解構下先。其實佢咧係假兩件嚟嘅 Amy Law 嘅假兩件，裏邊咧嗰個顏嗱，我呢件係淺花灰啦。裏邊咧呢一個係藍色嚟㗎，藍色，咁淨係得前腹嘅啫，係咁樣嘅。OK， 得一件，睇下冇靚靚要。咁即係其實如果你哋即場落單嘅話咧，就會係465減群組優惠減20，再減埋即場落單，即係435嘅啫。OK，435得各一嘅啫，淺灰同埋黑色係咁樣嘅，黑色係咁樣嘅。好靚，我訂咗好耐㗎啦，但係我有問嗰個供應商，佢話其實未必會有㗎啦，妹，因為我訂咗各20翻嚟，佢淨係翻到你嗰版一件一件咁樣咋，佢話其他客都冇，佢留俾我哋啊，係啦 ，OK， 如果有靚靚要就出聲咯喎，好啦，跟住60540啦
必備啊！夏天必備嘅 Neutra 褲啊！顏色係有好多嘅，60540顏色嗱可以顏色後補，因為我冇準備到齊色圖啊，係啦，大家可以顏色係後補嘅540嗰個 size 先，免燙㗎啦，大家都知㗎啦。腰闊26寸拉到38寸，座圍咧係 over 46寸，褲比闊34寸，褲長39寸，腳闊21。價錢係335蚊，335。嗱呢啲咧，你哋就可以夠5條咧，就可以減50啦。如果唔係就減30都好抵嘅，即係減20減10。OK， 記住幫手 like 同埋 share 下。Neutra 一條褲，我而家可以愛嚟襯波鞋啦，但係其實咧佢愛嚟襯 loafer 啊，做 smart casual 都完全冇問題。最緊要係咩咧？布料爽到不得了，同埋唔使燙。唔使燙呢條褲，呢個料咧係真係唔使燙嘅。大家咧最中意 Neutra 呢個牌子嘅就係因為唔使燙啦，價錢性價比極高。OK， 佢呢個褲型都好靚嘅。Hello Shelly， 薄款係啊，薄㗎，薄款嚟㗎，呢啲全部都係夏天款嚟㗎啦。OK。好啦，我而家手上咧就有個淺啡啦、深灰同埋寶藍色，俾大家大概望下個顏色啦。cutting 就係冇得輸噶啦，係啦，同埋佢嗰個褲長咧褲長係39咧，係適合好多唔同高度嘅靚靚。左右兩邊有袋，呢個有款，好舒服好爽噶，真係好舒服好爽。OK， 同嗰件 top 同一個料㗎，呢個同呢件 top 係同一個料㗎，係啦，同一個牌子咧，係啦，呢個就係有成10幾個色嗰個款咧 ，perfect top 嘅，我叫佢 perfect top 嘅呢件嘢，因為真係冇得輸。我講咗價錢未啊？條褲係60540，價錢係335蚊。335蚊，好啦，呢件講完，淨係得現貨各一嘅啫。跟住試呢件，嗱，試呢件俾大家睇，減價翻嘅。阿咪最緊要唔使燙手，冇錯，冇錯。我呢啲懶人咧，都係咁樣諗嘅。有時一擺咗去衣櫃咧，佢就會皺噶啦，巢噶啦。其實我哋着嚟着去都係面嗰件，都有原因嘅，我覺得。嗱，我呢件必買，但係我睇下我夠唔夠貨啫。CS 價翻嚟嘅，295蚊嘅啫。個料性價比好高，同埋比我想象中咧係有驚喜嘅，非常有驚喜，因為佢個料。希望我補得切貨啦，因為其實我收到原版咧，我就已經補咗貨噶啦。我收到個版我已經補咗貨噶啦。喺夏天咧，我係好中意着恤衫。Hello Shelly， 60540褲，灰色，好啊。60540，你係咪要個深灰啊？深灰啊？ Shelly， 你有冇入到？你係而家仲喺咩？我哋個群組啊，係啊。如果喺群組嘅話，可以減20蚊，跟住你即場落單又可以再減10蚊。Yes，OK， 好啦，我講呢件先。呢一件個 number 係60554，60554，好舒服，好舒服。60554，胸闊52寸，肩闊係20寸半，袖長係夾係9寸半，袖長22寸，衫長前長25，後長29，腳闊56，個個都啱着㗎啦，冇人唔啱着。不過得一個色，295蚊。比較近鏡，大家望下個料先，超舒服嘅一個滑身 cotton 料嚟㗎，梳織滑嘅 cotton 料，做工好好，做工好好，真係好爽身嘅。睇多次深灰褲可以啊，呢個 number 係60540，60540，335蚊。
好舒服。你愛嚟襯牛仔襯西褲，唔係襯 loafer， 襯 loafer 或者襯波鞋都得。係啦，襯 loafer 睇唔睇到啊？襯 loafer 或者襯波鞋都得嘅，冇問題。Very good 嘅，襯拖鞋都得㗎。嗱呢卡卡，喂，呢件白色恤衫要295 CS 價 ，OK， 好舒服，爽身薄嘅，同埋唔使燙，因為佢呢個棉咧，佢係本身洗完水之後咧，有少少 BB 棉網 feel 嘅，少少 BB 棉網 feel， 好舒服，好舒服。60540深灰 ，OK， 阿咪，哇係。有5個就減50噶咯喎，有5個就減50噶咯喎，你哋嚇？有5個就減50，540本身係335，睇下有冇機會啦嚇。好抵喎！如果係285喎，好啦，大家留意下呢條褲啦。OK， 好啦，呢件真係好靚佢嘅 cotton BB 棉唔係平時嗰啲恤衫嗰啲料嚟㗎，係非常有驚喜㗎。都係啦，恤衫我哋真係挨後少少着，又或者咧呢一件咧其實打開啲都 OK 嘅，係啦，好通爽，好通爽。好啦，跟住繼續介紹埋呢件俾大家。我想試埋個寶藍色啊，等大家唔好齋 focus 喺個灰先得，同埋個啡都好靚嘅。試呢件俾大家睇啦。呢件。大家打Happy Shopping 啊！我又抽2個幸運兒攞薯片啦！打 Happy Shopping， 記住幫手 like 同埋 share 我個 live 啊！唔該啊，唔該晒。我都冇強制性嘅，但係希望大家幫幫我手啦。好，喂，真係講堅㗎，件恤衫真係要買嘅。你無論你當外套又好，真係恤衫咁着都好，真係買啊！佢個性價比極高。呢件係。記住佢啊！記住佢個料好靚。好啦 ，cap 2個先，我睇下有冇 miss 咗先，有冇落單先。耶！好啦，1、2、3，兩位啊吓。好啦，Elaine 同埋喂阿咪，你試咗你嘅lucky 喎，你好 lucky 今日係啦。Elaine 同埋蕭個玲玲，恭喜晒！你今日好 lucky 啊，咪快啲去買六合彩啦 ！Elaine， 蕭個玲玲，喂，我好似好耐冇見你哋咁嘅撞鬼，唔知做乜。不過真係好耐，成2個禮拜㗎啦都。好啦，呢件好似係 iPhone 㗎，係啦 ，iPhone 嘅款 ，iPhone 嘅新款，60538 3個色，仲有個黑色，
黑色喺邊度？黑色。黑色。你哋諗到㗎啦，老屈你哋先。胸闊唔限，衫長24寸，腳闊47寸 ，cotton 料，三個色，黑白灰，黑白深灰。OK， 俾個近鏡大家望下先，好冇？嗱 ，iPhone 嘅 OK 嘅，冇得輸㗎啦。cutting 都係啲易襯易着嘅款嚟㗎啦。嗱，但係咧，現貨我得個灰色喺度啫，因為黑白色已經有客 hold 起咗㗎啦。如果要黑白色咧，就要再留要再訂貨啦。如果想要現貨咧，就我有件灰色喺度嘅。喂，打完啦 ，Happy Shopping 二零，點解你好似咁得意嘅？係啦，咁頭先嗰條褲，我而家着緊嗰條褲就係60540嘅寶藍色啦。其實寶藍色都好靚，今年咧其實咧寶藍色唔係今年嘅啦，上年開始其實寶藍色已經被譽為 New Black 㗎啦，係啦 ，New Black 咗好耐啦都。OK， 係啦，嗱呢啲簡單款啦，大家會好容易襯，容易着，襯短褲又得，而家咁樣襯長褲咁樣 Smart Casual 都非常之有型，同埋唔使點樣去襯噶啦，咁樣就 OK， 成個型已經出晒嚟。我未講價錢，538，價錢係295蚊 ，iPhone 嘅295，iPhone 嘅295，OK， 超 delay。中咗新型薯片，係啊！你第一次已經中咗啦，阿咪你有啊？有啊！好啦，跟住繼續呢個嗱，我想講翻咗啦。翻齊貨，條褲翻齊貨，60538灰，好，60538珊姐。抄得咗，絲瓜鈴都係要啊，係咪啊？絲瓜鈴係咪要啊？60538，我盡快咁樣換出嚟啊！好快咁樣噶啦，個人已經。俾大家睇下，真係好得意㗎，真係好得意㗎！快啲去 IG 嗰度咧，叫啲朋友like 埋啦。Hello， 二零 call， 絲瓜鈴鈴，我一陣幫你抄，一陣抄低。真係好得意㗎！你哋咧如果有朋友咧幫手 like 我個 IG 啊！係啦，咁我就因為而家翻咗課，就會 PM 翻大家，叫同大家講可以點樣攞禮物噶啦，即係睇下你哋上嚟自取啊，定係有啲新朋友仔咧，佢可以上嚟自取都得嘅，係啦，我冇所謂嘅，即係我唔使話老屈，大家一定要買嘢先送嘅，我話送我就送噶啦 ，OK， 好。我而家着緊呢個咧，係有3個色㗎。其實佢本身仲有個粉藍色同埋淺綠色咯，淺綠色係啦。但係我覺得深灰色幾靚。講個 size 俾大家聽下。好啦，我而家着緊呢件係60539。Hello，
抄咗啦，色光鈴鈴灰色。539，咦？胸闊54寸，肩闊係27寸，袖長啊，唔係個夾唔係夾喎，其實呢度咯，呢度唔使講啦，8寸半夠晒大㗎啦。衫長25寸，係啊，連埋 lace 度25寸。如果呢個位置係20嘅啫，腳闊係54，價錢係335蚊。呢件都好靚，我想講佢 lace 得嚟咧非常之接受啊，我覺得係。佢嗰個 print 咧有啲隱藏 feel 啦，跟住佢嗰個粉紅色咧係會有 vintage 感嘅，係啦，幾靚幾靚，個料都係冇得輸嘅，放心，個料都係唔需要擔心嘅。咁都係啦，佢用咗啲 shanty lace 啦，今季好興嘅 shanty lace 啦，即係一啲睫毛花邊啦，係啦。咁個布料咧就係洗咗水啦，印完再洗水啦，係啦。佢唔係 pigment 嚟嘅，呢個應該，佢係洗出嚟嘅呢個顏色，係啊，就係咁啦。如果想睇其餘嗰兩個顏色，就要等相啦。好，條褲咧我就翻齊㗎啦。如果要大家準備收貨，咁就如果要嘅話咧，就要訂啦，要訂啦。不過應該都好快嘅啫。咦，冇咗個 number， 60533啊，60533，腰闊係30寸，座圍係43寸，褲長係39寸，係啦，價錢係395蚊，兩個顏色，杏色同埋粉紅色，好靚嘅通花布啦，唔需要擔心佢走光，因為裏邊有里布嘅。係啦，個褲型好靚，個褲型好好，同埋佢唔會太長，咁所以大家可以襯拖鞋都得咯。大家都係中意佢呢個布料咯，係啦，中意佢個布料咯，好靚㗎，同埋個粉紅色係爆單啲嘅，襯到住 ，OK 嗬，我覺得好 OK 喎。好啦，跟住。我想介紹呢件先，試咗出嚟先，好，試咗出嚟先。嗱，我着緊嘅係呢個嚇60539。吊帶係549，其實今年咧有好多靚靚問我點解啲衫咁長啊？我話翻俾大家聽個原因，因為其實係同個 trend 有關嘅。點解咧？點解大家都會覺得今季啲哇點解咁長㗎啲衫？因為咧。大家都知今年其實興啲嘢綁腰啦，或者綁 scarf 啦，喺條腰啊、褲啊，或者攝落去個件衫同褲之間啦，係咪？所以咧，其實你要做到呢個效果，如果件衫太短嘅話咧，係唔靚嘅，個比例係唔啱㗎。咁所以咧，你見到今年咧有好多嘅衫都會係比上年長身啲，一係就短，一係就長身啲。遮埋個盤骨，去到個 hip 中間，大概係25寸到啦。呢件係幾多？60549。我而家呢件背心，嗱呢件已經係叫平版嘅，我話俾你聽。因為我之前咧其實一路都想入咧，但係太貴啦。呢件平版我覺得已經係抵啲啦。60549，一個顏色嘅啫。胸闊大過33寸啦，因為佢係個其實佢個布料咧係針織嘅羅紋布，但係鬆鬆地嘅，唔會話好箍緊。衫長係24寸。Hello Carol，Hi。係啦，衫長24寸，呢件24寸背心，跟住咧係啦係咁多，腳闊36。
拉到，係啦。所以咧，今年咧，其實點解啲衫咧係比之前長身啲咧嘅原因就係咁樣啦，因為佢係貨你會再綁嘢喺腰，跟住咧你就可以再露到一啲啦。我俾翻咁樣俾你睇，如果件衫係短咗，跟住你綁腰，有啲奇怪嘅，所以咧佢哋係特登做長身啲，跟住俾你綁嘢喺腰，係啦。綁完之後咧就 sharp 醒晒㗎啦。OK， 咁樣。今年其實都係咁樣啦。我之前咧未有同大家喺鏡頭前面講啦，但係上到嚟嘅靚靚，我都會有同佢哋分享呢一樣嘢嘅。Carol、Janico，Hello， 湊完課係要準備定晚餐。媽媽睇下 live，relax 下先。係啦，OK， 6054549就係我而家着緊呢件嘅背心。佢咧本身係個羅紋嘅 cotton 料啦，跟住之後印咗碎花，再印個 colour print 上去嘅，係啦，再有個 print 係今季好興大熱嘅款式嚟嘅，係啦。咁又或者咧，其實會可以咧愛嚟襯喺啲西裝褸裏邊，又或者可能揾件呢啲，係啦。唔好意思啊，件橫間嘢其實係好嘢嚟嘅，俾我咁樣執到佢先。好啦，順便介紹埋呢件啦，係啦。又或者咧，其實可以喺一啲風褸裏邊，係啦，啲風褸裏邊。咁當然啦，你梗係要有啲型格少少嘅款擺喺面啦，就唔好話求其揾件Uniqlo 嗰啲嘅風褸就擺喺面啦。因為其實裏邊嗰件咧，你要襯翻佢個係2026嘅 trend 嘅話咧，呢一樣嘢你哋係要注意，唔係真係即係唔係咁容易着嘅，其實唔係咁容易 carry。但係如果想玩高層次少少嘅 fashion，你想去調整一下，可以試下一個難度咧，就可以揾件呢啲嘅背心去試下啦。咁而我幫你揀咗呢件性價比已經係最高㗎啦，係啦，549價錢，我講未啊？價錢係325蚊，係啦，件背心冇錯，件吊帶325蚊。好啦，我而家着緊呢件咧就係550，胸闊55寸，肩闊係23寸，夾有11寸，衫長26寸，腳闊51。仲有個淺灰色嘅，好似係有個淺灰色嘅，有個淺灰色嘅。去行山最中意咁綁。你啱，但係而家咧可以將唔係行山嘅物料嘅嘢都咁樣綁喺條腰度都 OK 㗎啦，係啦。好啦，我解構下呢件嘢先，講埋個價錢，我咪未講價錢啊，50，價錢係455蚊，455蚊，好過癮嘅呢件嘢。你見到咧，其實佢有2層袖嘅，係啦，裏邊嗰個係索得到，呢個索得到嘅，你攤翻開都得嘅。攤翻開，或者係索細佢，索細佢嘅話，咁咪可以遮多少少咯。但係如果你想通爽啲，咪打開佢咯，係啦。個領都有得索嘅，個領個位置都有得索嘅，有里布，腳都有得索，可以索袖口，可以索腳，可以索領，係啦。咁佢咧有2個大 pocket， 呢度有個 pocket 啦。側邊仲有個 pocket， 2個都係真 pocket 嚟嘅，有淺灰同埋呢一個寶藍色，淺灰同埋寶藍，係啦 ，OK， 就是這樣啦。呢件外套咧係啊，散姐都識嘢嘅你。好啦。跟住其實我都要隆重介紹下嗰件橫間嘅線仔嘅。好耐冇見過啲咁吸引到我嘅線仔外套。我換件衫先，等我一陣，我換件衫先，換件 basic 嘢先。件 basic 嘢咧，我有優惠俾大家嘅。因為每一季其實我哋都要㗎啦嗰啲，而今次我係揀咗一個新嘅牌子，
佢個 size 比起之前嗰、大嗰、個，即係佢個 size 會大少少。好靚㗎呢件，好難揾嘅，知唔知啊？全部咧類似呢啲嘅吊帶咧，都我諗都要貴多80至100蚊，所以呢件咧已經係好抵，去到400幾就唔得咯，我覺得太貴啦。如果去到400幾，好啦，好喺我介紹呢件嘅時候。講埋俾大家聽，有5個色㗎。其實我講一件 top 先，有5個色嘅。我手上有白啦、深灰同埋黑，60553。Hello Yo， 有冇開2部機？冇啊，唔記得咗啊！唔記得咗係喎，我唔記得咗。好啦，喂，講咗呢件嘢先，60553，我喺即場落單，冇啦，去到今晚啦，今晚2359之前落單都可以有2件價嘅優惠。講咗個 size 先，唔講價錢住，553，胸闊44寸，肩闊係22寸，衫長24寸，腳闊40寸，薄 cotton 料嚟嘅，一件210蚊已經好抵啦，因為你哋減20再減10，係咪都係180蚊啫嘛？好啦，但係如果你哋今日或者去到今晚落單嘅話，有個2件價嘅優惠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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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。295蚊2件，嗱，不過真係做今晚嘅咋，做到今晚嘅咋嚇，我唔會多噶啦。仲有個淺灰同埋淺啡，有5個色嘅，咁大家可以嗱冇其他優惠用得到噶啦，295蚊2件，唔好殺咗我，295兩件 ，OK， 咁咧顏色可以後補，因為大家未睇到相，好薄 cotton 料啦，比較近鏡大家睇下先。薄 cotton 料啦，係啦 ，OK 嘅。但係佢薄得嚟咧，白色都唔會好透。好啦，咁我哋咧，我試埋件外套俾大家睇先。555啊，呢件頭，哎呀，555，粒紐好靚，同埋個織法係好靚。我着咗上身先至介紹俾大家。嗱，佢係真係咧疏落嘅，佢係織得係疏落嘅。佢呢一個 pattern，佢唔係就咁普通嘅棉線嚟㗎。我比較近鏡，大家望下先。佢唔係普通嘅棉線嚟㗎。佢呢個掗，喂，你拎佢呢啲咩掗啊？我唔識講啊。如果棉線咧係啞色㗎嘛，但係咧佢呢個咧有少少似拉菲草 feel， 好少，即係佢係好輕身啦。佢個織法好特別啦，見唔見到啊？係啦，個價錢都特別嘅，不過但係冇辦法，真係太靚啦！number 係60555，價錢係590蚊。嗱，如果你哋有5個人要嘅話，咪可以減50咯，就540咯，係啦。呢個牌子係比較貴啲嘅，係啦 ，OK， 但係佢絕對對得住大家嘅呢個價錢。你見到佢粒紐啦，嗰粒紐咧都係有揀過㗎，好靚啊！係啊，即係唔係就咁一般嘅一件線仔外套咯 ，OK， 係啦，好啦，呢件線仔外套。我覺得最正嘅咧就係用佢嚟披搭，都係咁啦。又或者好啦，如果你冇呢件外套啊嘛，點咧？之前咧你哋買咗好多 scarf 嘅，條 scarf 我求其抽條啦。哦 polyamide 啊
polyam。哦，polyam 係咪 polyamide 啱 polyam？我唔識讀添。好啦，求其攞條 scarf 啦。啲人咧其實會咁樣綁嘅，不過咧我就覺得咧，我哋可以攝咗衫先啊，等我陣。攝衫先，攝前攝後，可以唔攝左右嘅，攝少少啦嚇，攝前攝後啦，跟住求其攞一條 scarf， 懟翻個釘釘出嚟，記住懟翻個釘釘出嚟，係啦，其實咁樣就 OK 噶啦，已經，即係有，哎呀，懟翻個釘釘出嚟，其實咁樣就 OK 噶，你唔好嘥咗屋企啲 scarf。又或者咧，之前停產嗰條咧絲巾咧，真絲嗰條咧 Mulberry Silk 嗰條咧，大家都可以咁做噶。我都冇啊，嗰條好慘，好想喊，你知唔知啊？Polyamide 哦，Polyamide 等於 nylon，明白明白，係啦，即係佢唔係普通棉線嗰啲咯，係比較高質嘅，真係係啦，個價錢我已經係打到最平㗎啦，希望大家明白啦。係啦，咁如果大家多過5件嘅話，咪可以540蚊咯。好，睇下大家知唔知啊？好啦，就係咁樣。其實一件簡單嘅 T 咧，呢啲都係必備噶啦，大家都係必備噶啦，或者可以咁樣咯。跟住又或者咧，你可以掹翻出嚟，唔去攝衫都得嘅，唔攝咪咁樣咯。即係可能有翻個角仔大劈啲咁樣，其實咁樣就 O K 嘅啦。今年都會係興咁樣做嘅。OK？ 哦，意大利毛就叫 polyamide。OK， 明白。好啦，我而家着緊呢件，頭先講咗啦，有5個顏色嘅，價錢210蚊一件。跟住，如果2件價嘅話咧，就會係295蚊2件，淨係做到今晚2359嘅啫，23.59分。另外仲有2個色㗎，大家可以睇相，係啦，我盡快出相同埋將啲嘢上架。OK， 好啦，跟住啦噃，繼續。我揾到個黑色啦，終於出嚟啦！呢件啊，呢件60咩啊？60538個黑色走翻出嚟啦。好，介紹條牛仔褲俾大家先。好啦，大家喺我換褲啦，減價嘅呢條褲又係我唔知我真係咁溝啲減價嘢，我覺得自己。啲師奶仔真係好，大家打LAB 啊，我又再 cap 圖啊，俾啲嘢大家做下先。大家打 LAB 啊，我 cap 2個圖 cap 2位幸運兒。一陣 cap 2位幸運兒，呢件 T 仔都幾靚，佢個 cotton 都幾夠挺。好。係啦，打 LAB。
個簡單啲啊嘛，打得容易打啲。好 ，cap 兩個幸運兒先。我唔介意中咗獎嘅都繼續打，可以試下自己嘅運氣啊 ，OK？ 大家可以繼續打，因為運氣話嚟就嚟㗎啦。好 ，cap 兩位幸運兒先，1、2、3，睇下邊兩個先。恭喜晒 Iris 同埋喂2玲，你試咗你嘅幸運咯喎，你中咗未㗎？好似中咗㗎咯喎。你今日好幸運啊！快啲去買六合彩啦！恭喜晒 Iris， 好抹低先，好靚啊個心形薯片真係。喂，其實大家咧有冇擔心過我嗰啲 post 嗰個禮物會石沉大海㗎？真係㗎，我嗱，喂大家可以 cap 張圖啦，睇下揾邊個 cap 張圖咧，可以擺喺群組嗰度，睇下大家可以揀一個顏色啊，係啊，又或者等我晏啲 send 出去俾大家揀，真係好得意啊！我覺得，如果未去 IG 個 post 嗰度叫我加油嘅話，就嗱臨去 IG 叫我加油，同埋記得追蹤我個 IG，OK？同埋係啦。J55呢個紫菜終於都翻咗啦 ，OK？ 少量現貨啦，仲有少量啦，係啦，我訂咗好耐㗎啦已經，係啊，大家要就快啲。J55好，中咗啦 ，Iris 你已經中咗啦，我抄低咗啦。好啦，呢件 top 仔兩個顏色，花灰同埋牛油果綠 ，number 係60545，胸闊42寸，肩闊係17寸，夾係9寸，袖長係6寸半，衫長係21，腳闊43。2玲，我中咗嘅咩？我都唔知係你中咗。好啦，嗱你見到其實隻袖咧着上去係咁樣嘅，但係咧我就覺得接高2級咧。再清爽啲啊！所以咧，我就有接多2級，即係當然啦，大家都可以唔使接嘅，只係我覺得咁樣再清爽啲啫。同埋咧，佢幾挺㗎個料，比較近嘅大家睇下佢個料先。即係如果想揾啲特別少少嘅 T 仔咧，唔係洗水嘅話咧，呢一件都幾好。一陣啊！佢係棉雙面布嚟㗎，棉雙面布係啦。咁我接咗2接個效果就係咁樣，變咗 cap 袖咯，好似再清爽啲係啦。number 60545，價錢係295蚊，295蚊嘅啫，295蚊。Iris 你中咗啦 ，Iris 中咗啦。又抽咩？抽呢個心心薯片啊！而家韓國好 hit 㗎，好彩我有貨啫，翻得到。我唔賣㗎，請大家食㗎，都唔知點收錢呢啲咁鬼細包。好啦，條褲減價款 ，number 係60546。60546好舒服。嗱呢個就冇什麼優惠㗎啦，因為已經係減咗價㗎啦，295蚊嘅啫。啊唔係290咋，290啊。腰闊30寸拉到44寸，座圍49寸，褲長34寸，腳闊15寸。係啦，比較闊髀收腳嘅一個款，薄身嘅牛仔布料，薄身牛仔布條腰好舒服。跟住咧有條骨嚟到中間啦，
啡色撞啡色繩，跟住其實佢嗰個個腳咧，原來反起係有 pattern 嘅，係啦，唔知點俾大家反起有 pattern， 反起有 pattern 嘅，係啦，咁大家反又得，唔反又得啦，任君選擇，好舒服，因為佢係薄身，同埋吊腳咧，大家會比較通爽啊，係啦，個個都啱着㗎啦。如果覺得條腰大嘅話，咪索緊佢咯，係啦。不過真係好舒服，好舒服。兩個大袋真嘅，真袋嚟嘅，290蚊 CS 㗎，290蚊 CS 㗎。佢嗰個棉咁短，係啊，吊腳㗎嘛，佢係9分㗎，9分㗎。好啦，跟住呢個，我俾大家睇下個料先，俾大家睇清楚。佢係棉嘅雙面布嚟嘅，係啦，挺身嘅，但係唔厚嘅，放心，不厚也不薄，啱啱好，同埋挺，佢唔會好巢。因為翻到嚟咧，其實我都係燙咗2下嘅啫，個料幾好。呢件係295蚊，貴過條褲5蚊。啊唔係，有優惠㗎嘛，係啦。係啦，嗱，如果灰色就係咁嘅，牛油果綠就係咁樣，灰色就係咁樣，牛油果綠就係咁樣。OK， 好啦，大家可以再睇下先。好啦，跟住我想襯件啡 top 俾大家睇下。卡卡，頭先掛住件 cardigan 啱我嗎？頭先掛住件 cardigan， 呢件係咪呢件啊？啱㗎，型㗎都，型嘢嚟㗎。呢條褲我會變吊腳，唔係，你係會山姐應該係咁樣咯，咁樣咯，啱啱遮晒小腿，其實有好處嘅，啱啱遮晒小腿，山姐着，型㗎呢件，型㗎卡卡 ，Hello， 上身衫幾多錢啊 ？IP5 呢件係295。295，你哋有5個人要嘅話，咪減50啦，可以知唔知？睇下有冇人夾得到啦。好啦，等我試嗰件啡色嘅通花 top 俾大家睇先。希望未停產啦，因為我唔記得咗佢有現貨喺度啊！而家再 show 翻俾大家睇，因為呢件真係好靚。好，545。好啦，我着緊呢件咧就係現貨嚟嘅啡色呢件509。晏少少再睇 OK， 唔得閒好寫住先。阿 B 要60546牛仔褲，好。60546 CS 價嚟嘅，阿咪你着咗未啊？件綠色好靚個，哎呀太多繩添，收埋先。尺寸件衫啊，件衫尺寸啊，而家講定係條褲尺寸啊？條褲。講一條褲先啦，講多次條褲60546，條腰超舒服 ，Erica 60546，腰闊30拉到44，褲長座圍49，褲長係34，係啦，超舒服條腰，放心。好啦，卡卡抄住嗰個555先，好60555。Mason Staff 嗰件外套真係好正，卡卡。好啦，呢件呢件 top 60509 509 number 60509，胸闊52寸，肩闊27寸。
袖長咧係少少嘅啫，呢度3寸半，衫長20寸半，腳闊44，價錢係385蚊。上次咧如果 miss 咗褲係薄嘅，如果上次 miss 咗個群組個職場落單優惠咧，你可以今日攞翻咯，係啊60509。另外仲有黑白同埋軍綠色嘅呢件，希望未停產啦，係啦，好靚㗎。佢咧其實佢係可以扣晒咧做圓領嘅，咁咧你自己去控制呢一個位置啦。係啦，控制個鬆緊啦。咁我咧就會中意將佢變咗做 V 領啦。咁我就會索到去大概 V 領個領型咁樣咯。係啦，好通爽，好通爽。OK， 未買嘅話呢件都幾 recommend 大家買。好啦，跟住呢件60485，終於翻咗貨啦，等咗好耐啦。60485，試多次俾大家睇。有現貨60485，有分證。好，阿咪要多件啡色，好正啊！好啊！留件現貨俾你。好正喎，好正呢件。咦，咁你可以襯埋條褲，好似我頭先咁樣襯都 OK 喎。好啦，呢件60485，好似仲有個色㗎，係啦，咁樣嘅60485 size， 胸闊52寸，肩闊17寸半，夾係8寸半，袖長8寸半，衫長前短後長，前長21，後長25。腳闊59，價錢295，好似有兩個色嘅，295啫呢件，好多工嘅，好多手工嘅，係啦，295蚊。阿咪易襯舒服，係啊，好正嗰件，即係就咁笠落去，佢已經有個型喺度 ，smart casual 嘅即係一流，做 smart casual 一流，你可以襯短褲啊嗰啲都好靚。掉翻條繩出嚟先，前面太 plain 啦。好核突啊！我覺得自己係啦，掉翻條繩出嚟先。295蚊啫呢件 top， 啱先翻齊貨，大家等收貨啦，等收貨啦。好啦，跟住試呢件俾大家睇。好啦，大家又可以打下呢個，喂，呢件都靚，其實真係好正，好正。佢價錢係高啲，但係高質嘅。放心，60555，係啊，易襯好舒服真係，正。好啦，短褲之前都有介紹過俾大家㗎啦。嚟緊我着嗰件 top 係JP 款嚟㗎。大家打心形薯片啦，我又 cap 兩個幸運兒出嚟先。心形薯片，我要心形薯片啦，譬如我要心形薯片，我要心形薯片。試俾大家睇，好啦，陣下打住先，打住先。換褲係真係理氣啲嘅，尤其是我呢啲咁論盡嘅人。好快，好快！
我唔記得摺衫啊！好不雅添喎，而家咁樣走出嚟，等我陣啊！我要心形薯片。好，嗱呢一個係另外一個感覺嘅 style 啦。cap 咗兩個薯片出嚟先，一、二、三，好，睇下邊位先。恭喜晒 Ivy 5同埋 Anita 5兩位姓吳嘅得獎者。Ivy 5 Anita 5寫低先。咦？張紙咧？係啦。好，恭喜晒你哋呀！好啦，喂，講下件 top 先。其實件 top 咧，尋日 supply 啱翻貨。我相信咧，我哋今日補貨嘅話咧，都極有可能仲有現貨，極有可能，因為我見到佢有兩大箱，但係佢話未分貨，我唔知佢話佢會分成點啦嚇。有黑色、白色，跟住呢個條子色，同埋格仔黑白格、黑白細格。咁我咧就揀咗黑色同埋呢一個條子介紹俾大家。number 係 JP84232。咁其實咧，佢條子個料咧同黑白色嘅料係唔同嘅。咁佢條子嗰個料咧就會係比較近鏡先，係啦。咁佢就會咧係洗咗水嘅梳織料啦。佢唔佢應該係有啲人棉 feel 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佢會彈翻開嘅。佢就唔係話巢咗就會巢咗喺度咁樣咯。係啦，佢會彈翻開嘅。咁樣呢件好靚，呢件好靚 Amy-Lo 嘅都係因為我哋可以抵啊嘛，所以咧我成日都會睺 Amy-Lo 嗰啲嘢。Welcome 啦，唔好打咁多字啊。係 OK， 好啦，我而家着緊呢件係 JP84232。等陣啊，我哋都已經係有折㗎啦，但係咧呢件好似係，睇先，好喺度，胸闊44寸，肩闊係18寸，夾係8寸，衫長係25半，腳闊49，價錢折咗係490蚊。490蚊，原價係640蚊到啦。我哋大概有7幾折啦，77、75咁樣咯，係啦。所以我哋買已經好抵㗎啦，係啦，490蚊呢件 top 咁樣，好靚㗎。其實咧，如果正常咧，我係會紮翻起個頭，再清爽啲咯。係啦，我會紮翻條鬢邊仔咁樣。係啦，我會咁樣，或者咧，你哋可以盤起個頭夾住佢 ，lady feel 少少嘅，係啦，呢個款會 lady feel 少少。咁佢佢啲 design 冇得輸噶啦，呢件其實好得意啊！佢係將啲唔同嘅布料，好似啲蝴蝶結咁樣，係啦，咁樣嘅，好靚，呢件好靚。黑色係型格嘅，我一陣間咧襯 all black 俾大家睇咧，係好高貴，我覺得係好型。Welcome 啦，件 top 好靚，
係啊，二玲呢件好靚，過嚟睇，好靚呢件，好靚，好靚，好高，好高級。Hello，Helen 玲玲，你已經好靚啊，唔使紮起啦。真係叫咩？咁樣 OK 啊？其實我染咗髮啦，你哋見唔見到我染翻深色少少啊個頭？好睇啊，好睇啊，好靚啊呢件嘢。OK，哎呀，我突然間好怕醜添，你咁樣講，咁我認啦。好啦，跟住啦噃，繼續，因為都有好多嘢想介紹俾大家。我試埋件黑色俾大家睇，試埋件黑色俾大家睇。嗱，呢條褲細中大碼嘅，但係我得翻條中碼現貨啫。如果其他就要訂啦。我試埋我黑色俾你睇，你哋會覺得個感覺好唔同啊！俾埋你哋睇下個長度先，我掹翻出嚟俾大家睇下個長度，係咁樣嘅。而家我整到巢晒啦，係攝到巢晒。佢個長度係咁，其實係可以遮脅嘅。如果唔中意攝晒嘅話咧，咪攝前邊咧都 OK 㗎，因為佢呢度側邊咧有個開叉，變咗你攝前咧，佢後邊都仲可以遮脅咯。OK， 條短褲都靚，係啊，條短褲有分碼㗎，我記得，係咯。等我一陣啊！喂，大家照打，我要薯片啦，唔係心形薯片4個字，費事話打得太多字。我又係 cap 2位幸運兒啦。2位幸運兒，好正啊個薯片！哎呀喎，爭啲隊爆發鏡。嗱，我試埋個黑色俾大家睇，等我陣。其實呢條短褲真係幾高質㗎，佢連埋條 belt 咧，嗰條 belt 其實係仿皮嘅 belt 啦，但係咧好軟熟咧，好靚㗎，好靚㗎。呢個我好中意佢嗰個腳啊，係啦，一陣間我講一講個 size 俾大家聽。係啦。好，黑色嘅話係可以好型㗎。嗱，大家都知我條腰係唔瘦嘅，但係咧，我覺得呢個比例着咗上去咧，好似好瘦咁樣，唔知點解。係啊。好啦，件衫嘅黑色 version，咁佢咧黑色咧，啊唔係 cap 圖先 ，cap 圖先，1、2、3，兩位幸運兒。Erica， 恭喜晒，同埋 Hello 玲玲，哇，遲嚟先上岸啊 ，Hello 玲玲。Erica，Hello 玲玲好。
色個感覺就會係咁嘅。咁我 suggest 大家呢件係攝衫着啦，因為唔知點解咧，攝衫着之後咧條腰好似瘦咗啊，可能係佢呢個紙樣個 cutting 咧着咗上去咧，個 focus 去咗上面呢一度，所以咧你會覺得咧着咗上去之後咧，加埋條 belt， 記住要加 belt， 加埋條 belt 之後咧，佢係直頭咁樣咯，係啦，所以呢一套咧我係覺得好正嘅。我好少會咁樣攝衫㗎，係啦。但係我呢一套攝衫，我覺得呢一件 top 攝衫係真係好瘦，好顯瘦。嗱，如果黑白色嘅話咧，其實就係類似恤衫料啦，不過係滑啲嘅恤衫料，滑啲嘅恤衫料就唔係你哋諗嗰啲恤衫料，即係比較滑身啲嘅 cotton 恤衫料嚟嘅。紙樣做得好好，係啦，冇得輸啊佢個紙樣。所以我哋而家咧可以攞到呢個價錢咧，其實真係好抵。係啦，84232，我係驚佢冇貨俾我哋啫。係啦，84232價錢，其實如果你喺官網係640蚊左右啦，我哋而家係490蚊嘅啫。跟住你哋另外仲有群組優惠喎，仲要即場落單有優惠喎，即係460蚊嘅咋，460。OK。All black 好型係啊，係咪我有生命薯片啊？係啊，你有生命薯片啊，嘿鈴鈴鈴，耶！係啊，咁樣好型喎，All black，襯呢一件衫咁樣。好啦，條褲係60427啊，係啦，我現貨有條中碼嘅啫。如果要大碼細碼大碼咧，就要我試訂啦。60427有黑色同埋唔記得咗咩色添。60427，睇下先。60427，見到有3個色嘅，淺啡、深灰同埋黑，420蚊一條褲，420，細中大。Welcome 啦，60427。腰闊我講咗中碼先啦。腰闊30寸，座圍咧大過42，因為未打開閘度就係42，打開就再大。褲長41半，價錢420蚊，係啦。中碼一條現貨。OK。好型啊！好啦，跟住咯噃，其實喺 All Black 嘅時候，呢件又可以出場啦。呢件555，真係好靚嘅呢件嘢，佢個 quality 係好好，佢個織法係超靚。580蚊，580蚊，580蚊。呢件60555。係啦，好啦，跟住介紹呢件俾大家啦。我今次都幾多呢啲高質少少嘅嘢嘅，60542，黑白兩個色嘅啫。係啊，呢件有啲自肥 feel 啊我。嗱，呢件唔係 JP 嘅，我一陣間有件類似嘅 MV 咯，都會介紹埋俾大家。個料唔同嘅。好，8424，好靚嘅。好啦，我而家着緊呢一件，其實咧佢係打開嘅，佢係打開嘅呢度，係啦。黑白兩個色，60542。60542。胸闊40寸，胸闊40寸我有啊，係啊，你冇聽錯。
肩闊係11寸半，夾係9寸，衫長22寸半，價錢495蚊，495呢件。佢嘅布，佢嘅 lace 咧係用晒骨花 lace 嘅，骨花嚟嘅。跟住佢呢個咧，佢未必係 silk， 我睇下有冇寫先。佢個手感係似 Mulberry Silk 㗎，佢冇寫係 silk， 但係咧佢都係，就算佢唔係絲嘅話，佢都係仿真絲咯，即係佢扮真絲，好滑好舒服。佢另外仲有個白色嘅，我估係可能象牙白啦，又或者我都唔知啊，我都唔敢講，因為佢係嗰張相咧有少少象牙白 feel 㗎，係啦呢件。咁呢啲咧我哋愛嚟襯短褲短裙都好靚。又或者我而家咁樣都 OK 嘅，係啦，簡簡單單，其實真係冇乜點襯嘅，冇襯嘢啊，我就咁嘅咋。OK， 好啦，我頭先講話同件有件 MV 咯，差唔多嘅就係呢件，試埋俾大家睇。我而家着緊呢件係60542，542係495蚊。好啦 ，MV 咯呢件234，425蚊。平啲，但係個料唔同。個料唔同。Amy 呢件咧係梳織棉料嚟嘅，梳織棉料，咁佢咧係可以索嘅，索個腰，索腰。呢件就425，425蚊。number 係 JP84234。胸闊39寸，肩闊15寸半。夾係8寸半，衫長19寸，腳闊40，over 40㗎啦。其實我係計呢度，計條腰嗰度，條腰個索繩位係40寸，價錢係425蚊。佢原價係大概530蚊到啦，咁我哋大概有8折咯，係啦。呢件嘅折係少啲嘅，唔知點解。OK， 係啦，有深灰色。橙色唔記得咗，嗱手工嗰啲咧就唔需要擔心㗎啦，係 Amy 咯。咁佢都係打開嘅，其實佢都係打開㗎，佢隱藏住咯，打開嘅可以打開嘅，都係少少娃娃款。咁其實咧呢一啲衫咧，令到你着咗上去之後個比例咧，條腿係會顯長㗎，係啦。你見到咧我嗱，其實我平時腰好短，係咪？咁但係咧，我就會可以着呢啲衫咧，令到條腰啊，唔係條腿顯長腿咯。跟住咧，呢啲位又可以遮晒我個肚腩喎，好似好瘦咁。呢啲就係着衫嘅 magic， 收埋晒啲肥。Yeah. 好啦，跟住呢件都係要介紹俾大家嘅，都係 JP 都係 Amy Law 嘅嘢。咁咧，因為我都要講俾大家聽，因為咧我驚補唔到貨，因為 Amy Law 咧供應商都話開始啲供應唔係好穩定，係啦，粒一粒俾大家睇。呢個咧係得各一嘅啫，佢話係翻唔到啦，本身已經翻唔到，但係佢話無端端翻到，咁所以咧係唔會補到貨噶啦，都係得黑一同埋杏一嘅啫。係得黑一杏一，呢件我着緊呢件係補唔到貨。好啦，胸闊係
84233，胸闊40寸，肩闊15寸，夾係10寸，衫長25寸，腳闊47，價錢係595蚊，佢原價係800蚊嘅，係啦，你會見到官網係800蚊嘅，但係我哋有75折，呢件係有75折嘅，所以係595蚊左右嘅，係啦，抵到爆，抵到爆，俾大家睇下先，佢咧係咗拼布，佢仲要係咧側骨嗰度做咗上下唔同嘅剪花嘅拼布，呢一條係 trims 嚟嘅，呢條 trims 嚟嘅，米色呢條 trims， 跟住有個車花。鈕咧就係有4粒鵝蛋型嘅鈕，好少人用呢隻鈕。呢啲細節位咧就係大家都咁中意 Amilon 嘅原因咯，係啦，係呢幾季啊，呢幾季 Amilon 啲款係真係好出色，佢嘅 designer 真係做得好好，係啦。我而家呢一個就係咁樣做一個 all black 嘅效果俾大家望下啦。咁就其實咧米色咧都好靚嘅，可以打開着米色都好靚，係啦，你可以襯翻啲白褲啊，或者杏色嘅褲啊，都好靚嘅。好啦，跟住試呢條唔係新褲嚟㗎，呢條60114，冇辦法，大家睇重播啦。因為我兩個禮拜啊，先至見大家啊，今次好忙啊，唔好意思啊，所以儲埋咗一堆嘢喺度嘅。有冇人未攞到心形薯片㗎？打 Happy Shopping 啊，英文 Happy Shopping。我又再 cap 2位幸運兒，記住啊！未喺 IG 度留言嘅，快啲去留言啊！要攞嗰個我特登訂俾大家嘅嗰份小禮物啊！好啦，今日咧其實都講唔晒所有嘅款式㗎啦，應該。不過我都會講多陣嘅。大家可以上嚟 showroom， 因為其實咧我仲有翻咗啲日本嘢咧，有啲靚靚喺上嚟嘅時候已經買走咗，我都 show 唔到俾大家睇，但係冇辦法啦，因為橫掂都停產啦，佢哋啱我就會賣咗佢噶啦。好啦，型嘅呢件 cap 圖先。冇人打喎，我諗大家應該都係返緊工，開緊工。好啦 ，Winnie 係你啦咁 ，Winnie 留包薯片俾你 ，Winnie 咧，唔 cap 啊，唔使 cap 啊。嚇！突然間有嘅，係咪因為 delay 啊？等陣先，嗱，呢件都好鬼靚。其實真係好鬼興，今季咧真係好興嗰啲搭下
number 嗰啲。iPhone 我俾埋你，抄埋你個名 ，Winnie 同埋 iPhone。冇人打係啊，所以你哋兩個都有啦。唔係啊，可能佢哋已經翻工啦，冇辦法啦。好，我而家着緊呢一件係60552啊！佢咁睇唔開嘅，自己跳咗嘅。60552一個色嘅啫，人面牛仔嚟嘅，價錢係395蚊。552睇下個價，有個 size 先。咦，我係咪講錯 number？60552冇講錯喎。哦，輕綁腰都係啊，所以揾啲嘢綁下條腰咯。好啦，胸闊40寸，肩闊係23寸半，衫長前短後長，前長22半，後長23半，腳闊41，價錢係395蚊啫，好抵抵。好啦，型嘢嚟嘅呢件好型嘅。咁佢有條腰帶俾你啦，咁條腰帶你就可以好似我而家咁樣索啦，又或者唔好我建議呢個用嘅，咁呢個都用好啲。咁大家又可以係即係好似真係腰帶咁樣用啦，但係我就覺得佢唔係貨你咁用嘅，因為太長啦呢條腰帶，係啦，太長啦。睇下先啊，所以我覺得係俾我哋綁腰用咯，即係打結用咯，係啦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就咁樣條揈咗咁長嘅咯，咁所以就跟翻我嗰個做法啦，大家。個衫身係咁樣嘅，短身嘅，後邊開叉嘅，心形薯片個外形真係好吸引。係呀，你幾時上嚟呀？我哋成日都夾唔啱時間啊！今次呢幾次都快啲上嚟啦，好靚啊！仲要攞埋嗰個 IG 禮物啊！係啦，咁樣，哎呀，俾咗添 ，sorry， 咁樣，係啦，大家就綁下腰啦。咁樣好似好瘦咁樣，唔知點解，因為咧又係啦，下邊條褲比較 bulky 啦，咁跟住上身咧就會比較細件啲啦，咁咧個感覺就係好似好瘦咁樣，係啦。本來又想今日上嚟咯，但係呢啲時間啊，晏啲都唔得，晏啲過嚟啊，晏啲過嚟啊，係啦 ，OK。好，跟住Amy Law 呢件冇啦，最後一件啦，補唔到啦，84223，我已經出晒貨俾大家㗎啦，咁就我見到佢仲有一件，咁我就揦埋啦，都係 Amy Law 嘅款嚟嘅，冇啦，last one 啊，停產啊！睇你幾點完？我即刻完啦！你上嚟啊！即刻完！我哋食嘢啊！我肚仔餓啊！啊唔係喎，3點有人嚟喎，3點有人嚟啊！3點有人嚟啊！亂嚟啊！而家好，我講翻而家呢件先 ，JP 84223 480蚊，84223 JP 84223。霉霉爛爛俾我整到，揾到啦！胸闊60寸，肩闊27寸，夾皮有8寸，衫長前短後長，前長25，後長27，腳闊56，價錢480蚊。冇㗎啦，已停產。
已停產 last one， 因為供應商都話翻唔到啦，確認咗啦，係啦。其實好簡單，襯翻條好似我而家咁樣襯就 O K 啦。其實咧牛仔衫咧襯駝色或者杏色褲係好靚，係啦，好靚，好靚。OK， 好啦，跟住啊噃，仲有少少嘢介紹俾大家嘅，我都要試埋佢，如果唔係真係搞唔掂。好，呢件好得意嘅，可以屈鐵線嗰啲款嚟㗎。可以屈鐵線嗰啲款啊，自己控制。試個寶藍色俾大家睇。唔好睇佢好似細細件，其實唔細件。我想講佢係唔細件，不過啲咁短嘅衫咧，加翻條 bell 咧，咁樣咯。佢係 Autumn Beige 嘅新款嚟㗎，算啦，唔搞啦，就咁。Autumn Beige 嘅新款嚟嘅，好似好細件係咪？其實佢一啲都唔細件。Number 60541， 60541價錢310蚊。60541，好肚餓突然間。胸闊37寸，肩闊係14寸半，夾係7寸半，就係7寸半，衫長20，腳闊35。咦，又唔係好大啫喎，37啫喎，37。但係咧，我又覺得着咗上去又 OK 喎，咁樣咯。佢就兩個顏色嘅啫，寶藍色同埋灰色，兩個都係撞白色，好過癮啊！而家係好興咁樣，你記唔記得咧？嗰件停咗產嗰件風褸咧，又係咧屈鐵線嘅，停咗產嗰件啊！好慘啊！成日停產，人哋襯好晒噶嘛，幫你哋襯好晒啲衫，跟住之後咧停產，激死！係啦 ，cotton 料嚟嘅，比較近嘅，大家睇下先，好好玩啊！我覺得呢啲咁樣屈下咧可以，跟住係滑嘅 cotton 料啦。咁 Autumn Beige 啲quality 都唔使擔心噶啦，係啦，都唔需要擔心噶啦。OK， 好，呢件咧就係灰色啦，灰都係撞白啦。咁其實灰色咧，大家可以愛嚟襯下牛仔褲啦。我介紹埋呢條牛仔褲俾大家啦，係啦，呢條係 JP 款嚟嘅 ，JP 款，一陣間試俾大家睇。等我着埋呢件先。好啦，呢件咧睇咧就喺後邊嘅，有嘢睇。咁咧。黑色同埋灰色同埋，好似有4個色㗎，好似有4個色㗎。後邊咧係真係打得都幾開嘅。咁咧如果有需要嘅話咧，我可以幫大家釘一針，係啦。唔嫌棄我嘅話係，我可以幫大家釘一針，釘落翻啲嘅。唔好嫌棄我啲手工喎，不過。我唔記得有咩色啊，但係我手上就係寶藍同埋深灰咯。咁我而家着咗 bra top 喺底啦，咁就會咁樣咯，着上去通爽嘅。Irene 係啊，今日開 live 仲要喺 lunch 啊，因為真係已經冇時間啦，搞唔掂啊。你知我啲時間觀念又係好渣噶嘛，安排到咧一到滿晒，實一實，棘一棘就全部泡湯。係啦，頭
頭先介紹咗啦，呢件 Autumn Beige 嘅。好啦，我而家着緊呢件60548，佢嘅details 喺後邊。咁我哋咧前邊可以攝少少啦，露翻個褲頭出嚟啦，係啦。後邊就係咁樣啦。其實咧，我着翻個 bra top 就已經 OK 啦。又或者你真係想我幫你咧，釘一針嘅話咧，我可以大家唔嫌棄嘅話，我可以幫大家釘一針嘅。OK， 嗱，我着緊呢件個 number 係60548，顏色就之後話俾你聽啦，我都唔記得咗啦。胸闊39寸，肩闊18寸，夾係8寸，就長6寸，衫長20寸，腳闊36，價錢係275蚊。薄身嘅滑 cotton 料嚟嘅，薄身嘅。咁跟住咧隻袖咧，佢係幫我哋已經車好咗噶啦，車好咗，佢 roll 咗袖之後，幫我哋打咗幾下，咁就已經係反起咗釘住咗噶啦。OK， 咁個衫身好舒服嘅，其實佢又未至於去到好細嘅，因為我着都唔會話好貼。係啦，後邊係靚嘅，好舒服。因為通常呢個結咧，你會見係擺前邊噶嘛。咁而家擺前面咧，我覺得就靚咗啦。佢擺喺後邊咧，反而咧，我覺得有驚喜。前面好似冇嘢睇，後邊係有嘢睇嘅。哇！跟住之後呢個灰色，係啦，有需要就叫我幫你哋。用我啲有限嘅智慧去釘2針啦。好啦，跟住60472，其實咧翻咗一段時間㗎啦，都係我冇着出嚟俾大家睇啦。我仲有個杏色㗎，仲有個杏色㗎。其實本身呢件嘢有3個色嘅，咦？件杏色唔知去邊添，失蹤人口，我試咗俾大家睇先啦，深灰。又爭啲懟冧塊鏡，唔好意思啊，着翻好件衫先。件衫好靚㗎，我着得咁衰添。OK， 好啦，係啦，都預大家要睇重播，因為我晏晝開 live，同埋有好多款，唔緊要嘅。好，呢件60472應該係60472，價錢係265蚊，但係佢個 quality 好好。胸闊大過31寸啦，肩闊係大過13寸半啦，衫長係20寸半，係啦，價錢265蚊。如果想睇其他顏色嘅話，就話我聽啦。咁我而家翻咗個深灰色。佢係撞咗白色同埋酒紅色間嘅，係啦。OK， 我同埋仲有好，繼續講埋先，唔理啦。呢件套裝好似係有3、4個色㗎。嗱，佢分開2件嘅，所以大家係可以分開去着嘅。好啦，裏邊嗰件滑嘟嘟，超級滑嘟嘟，跟住面嗰件網可以襯好多唔同嘅 T。今
季其實係好興嘅。OK， 呢件個 number 係60547，320蚊一 set。胸闊係裏邊嗰件啦，胸闊唔係喎。裏邊嗰件胸闊38寸，肩闊15寸半，夾係8寸半，袖長7寸半，衫長25半。裏邊嗰件胸闊44，外邊嗰件胸闊44，肩闊17，衫長係26，係啦，套裝嚟嘅，320蚊一 set。俾個近鏡大家望下先，好滑嘅兩件都舒服嘅 set 裝嚟嘅 ，OK， 就係咁啦。好啦，咁我其實仲有邊個喺度啊？我需唔需要從頭講一次啊？因為我見其實大家都返緊工噶啦，咁我又肚餓喎。嚇？咁仲有冇人喺度啊？打個1字俾我啊！打個1字俾我，打個1字。好啦，講埋呢個60543，60543。嗱，呢件咧就可以用，有時用，有時唔用啦。60543，好薄嘅一件外套，好薄。喺度啊！睇重播都可以，好。哇！你哋喺度喎，原來講多次，好，講多次。我肚餓啊！我仲諗住可以，我唔重複啦，一陣好鬼沉氣係嘛？唔係喎，咁你哋咪 miss 咗啲職場落單優惠咯。我講埋啦。好啦，呢個我着可以睇回頭。哇喺度嘅喎，真係。係喎，唔好啦，我照講埋，因為你哋 miss 咗啲職場落單優惠，我唔可以咁樣噶。我為咗你哋，我要堅持。好啦，呢個 set 裝60547，價錢係320蚊，係啦，320蚊。裏邊嗰件嘅胸闊38寸，肩闊15寸半，衫長係25半。外邊嗰件咧就係胸闊44，肩闊17，衫長26，係啦，套裝嚟嘅。好啦，我而家着緊呢件外套，呢件外套 number 係60543，價錢係495蚊。好似係有兩隻色嘅，但我唔記得咗係咩色，我都要睇翻。43，胸闊56寸，肩闊23寸半，腰嗰個索繩位係56寸，衫長係29寸半，係啦，價錢係495蚊。速講好，拜拜啦 ，Ivy。係啊，呢個好薄嘅，好薄嘅，超薄。速講好，極速。後邊咧係咁樣開窿㗎佢，所以係好通爽㗎，係啦。爭啲唔記得講，係啊，佢有好多小 details 位嘅呢件，即係佢將啲包骨擺晒喺面啦。通常咧我哋會將啲骨擺喺裏邊㗎嘛，但係咧佢就係將啲骨擺晒喺面，包好晒啲骨。呢啲就係我哋成日尋求嘅小 details， 有突破嘅位置咯，係啦，呢度無端又可以揭得開啊，通爽嘅，靚嘅。好啦，跟住呢件外套嗱得兩件嘅啫，翻唔到噶啦 ，JP 嘅，都係 Amy Law 嘅84229。嗱喺度嘅話，你哋就有寶啦，你哋就真係幸運啦。84229得兩件，翻唔到。84229。
44寸兼3長係23寸，價錢520蚊，520蚊，但係原價係690㗎，690蚊。咁而家你哋減晒之後，其實490蚊，不過得2件咋，冇啦 Amy Law 㗎，好靚嘅呢件都。哎呀，我咁樣9唔搭8添，唔緊要啦，大家 focus 喺件外套嗰度啦，咁樣嘅線仔嚟嘅。跟住之後咧，呢個都係織咗個螺紋啦，再捲捲咁樣啦，跟住拼咗個梳織薄料嘅，所以雖然呢件嘢咧係長袖啦，但係其實係好通爽咯。長袖但係好通爽，係啦。OK， 得2件，得2件，翻唔到，翻唔到。好啦，跟住仲有講多一件。跟住之後我就從頭講講埋呢個試俾大家睇啦，有3個色㗎，試俾大家睇，減價款嚟嘅，成日都爭啲整爆整冧個鏡喎。84229阿咪 ，OK last one。死咗！突然間 Handy 劇喎個人。我而家着緊呢件咧3個色嘅減價款嚟嘅，我睇下幾多錢先。195蚊 CS 㗎，3個色，好骨子下㗎呢件。着翻好先啊，唔好意思啊。195蚊啫，60551。胸闊36寸，但係咧係有彈嘅，放心。肩闊係18寸半，3長係22，腳闊係34，都係可以拉闊㗎啦，係啦，195蚊 CS 價嚟嘅，咁就冇其他優惠啦。係呢啲彈布咧，愛嚟襯衫啦，有時咧 smart casual 咧想着有少少款嘅 top 咧，就係揀呢啲咯，可以揀呢啲咯，195啫嘛，195蚊，係啦，灰藍幾靚，黑色3個色 ，CS 價195啊嚇 ，CS 價，呢啲可以開門口愛嚟襯衫啦，好正噶，有啲嘢睇，我都驚佢會冇減價嘢。好啦，跟住 last 呢件爭啲漏咗去84231，我得1件啫。佢其實本身仲有個黑色㗎，但我唔知仲補唔補到。呢個係 Amy Law 嘅另外一個品牌，即係另外佢同另外一條 line 咯。後邊咧係可以收腰嘅，咁就扣2粒紐咯。應該有黑色，但係佢應該翻唔到，係啦。所以咧呢一件咧都會係 last one 嚟㗎啦。呢個款 last one。JP 84231，價錢係495蚊。要白色啊，阿咪係咪啊？60551係咪？60551，你打60551啦。個灰藍都幾靚。60551。我而家呢件咧就係 JP 84231。胸闊48寸，肩闊係20寸半，袖長23寸，3長28寸，腳闊55，價錢係
495蚊，好靚。佢嗰啲手工啊，個布料嘅軟熟咧，個軟滑程度咧係比你想象中係會再軟身啲嘅。佢個袋蓋咧都係做翻個 lace 啦，再有裏布啦。佢個袋真係袋到嘢㗎，你唔好睇佢薄切切啊！呢度仲要間咗3行接邊喎，真係好難做呢啲。跟住你又可以做收腰款啦，跟住又好似我而家咁樣做 boyfriend cut 嘅款都得嘅，係啦。咁呢啲 inner 你就可以咁樣用咯，咁樣着咯，跟住襯翻條短褲都得。605 100 OK 阿咪。好啦，應該冇啦啩。好，我將所有嘢從頭講一次，OK？ 有冇人未攞薯片㗎？有冇人未攞薯片啊？有冇人未攞薯片？有冇？邊個未有薯片？邊個未有？仲有松露紫菜啊，少量現貨。我翻咗4箱啦，而家剩翻應該唔夠10盒，係啦。好味㗎！有冇松露迷同埋紫菜迷喺度啊 ？Hello， 阿 Rin 未有 ，Candy 未有，好請埋你哋食薯片。你哋咁撐我，lunch都喺度，啲人走晒啦，你都仲喺度。薯片要俾你哋嘅 Candy、Irene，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，應該夠派啩？夠嘅。好，我而家將所有款式從頭講一次。Welcome， 2盒松露 Irene，OK。J55 Irene， 你放下午啊，咁正？定係你今日過嚟啊？哎呀死啦！你會唔會晏啲過嚟啊？可能5點到，得唔得閒啊？哎呀 ，Irene， 我睇一啲嘢收咗未先？我睇下順豐哥哥收咗未，咁啊可以寄埋俾你啊，松露。好啦，我而家好快咁將所有嘢從頭講一次。確保，哎呀，仲有一件啊 ，sorry 啊，講埋呢件啦，呢件都係減價㗎。嗱，我唔換衫啦，我就咁換件褸算數啦嚇。呢件都係減價㗎，都要講㗎。佢做咗辟紋㗎，但係嗱，不過我覺得大家唔好襯白色喺裏邊，我驚佢會甩色，因為佢係做咗辟紋嘅印嘅。唔得閒啦 ，OK。今日寄埋俾你 ，Irene。OK， 呢件好抵，295 CS 價啫，60544。60544，胸闊44寸，肩闊16寸半。夾係9寸，袖長9寸半，衫長27寸半，腳闊48，價錢295蚊 CS 價。係啊，嗱295啫，但係大家唔好着白色喺裏邊，因為我覺得有風險會甩色啊嚇。但係佢真係好型，好型。如果你唔介意嘅話咧，我覺得嗱，我一定會幫你哋 steam 咗佢先嘅，係啦，呢個我覺得好靚，好型啊！295蚊係絕對係抵嘅。60544，好，珊姐，好，阿咪。